今日星期日，係好熱好熱好熱，熱到飛起，哇！一落到嚟呢度就，其實已經都係流緊汗噶啦。咁你話幾熱？所以咧，佢咧個消暑咧就係要飲水。你真係要飲多啲水啊嚇自己嚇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食多啲，好乖嘅，食多啲，飲啲水，消暑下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好熱啊！啊？都唔知熱到幾時，係咯，幾好啊，食得好啊，繼續食，好，幫佢搞搞個水兜，乖啊！